騷動音樂，騷動容祖兒，無人知道雙子座。不會有人說明天帶我蜜月，誰知相知的心也盼望能被當真。今晚請嚟嘅嘉賓係容祖兒嘅，你好啊 Hello Eric， 你好啊，應該好攰喎呢排，因為我見你之前又要來往香港啦、內地啦、香港啦、內地兩邊去到飛啦、參賽啦，跟住然之後有好多，應該多咗好多。我見到內地嗰啲前排先見到有一個係音樂嘅節目，係咯，同幾個男仔一齊同嗰啲素人嗰哋叫做，然之後佢哋recruit 去即係同合唱，咁喺芸芸嘅應徵者咧裏邊就揀咗呢3個，咁其中一個咧仲幾靚仔添。我有睇到，你都覺得啊？係，我都覺得有2個都 OK。邊2個得1個啫嘛？咩啊？得1個咋？一人對下啦咁樣。但係經驗係點樣咧？即係今次即係由先前一連串嘅比賽啦，咁到而家咁樣，係咪都點解會比賽咧？其實係經過咗幾年嘅心理交戰嘅，因為咧開頭嘅時候，你會覺得總係覺得呢啲咁嘅類型嘅比賽咧，加咗好多唔同嘅味精落去啦，即係你會係嗰個，你會喺度諗有幾多成真，有得幾多成假咧？其實你好怕嘅，而且同自己講都已經係歌手啦，咁做咩仲要做一個節目去肯定自己嘅歌手嘅呢個身份咧？咁跟住就突然間即係過咗上年過咗去，然之後自己諗通咗，其實都係只不過一個娛樂性嘅節目，即係講到頭來，其實都唔需要咁認真去諗嗰樣嘢咯。咁我覺得呢個節目嘅好係乜嘢咧？簡單啲嚟講，呢個節目就係多人睇咯。係啊，咁同埋你要接受人哋都覺得即係邀請得你嚟做，咁你就唔好考慮咁多，即係唔好驚話自己做唔做到啊，或者係咩？有時機會嘅就係你一刻嘅啫。我記得咧，我哋做呢個 show 之前咧，前後都係夾雜住喺美國嘅演唱會噶嘛。咁我就係得一條路揀啫，就係做，唔係2條咯，或者唔做，咁你就唔會話咁你再下一集嚟啦，唔會咯，因為佢哋係呢個補位嘅歌手嘅即係個位咧，係呢一集出現咗之後咧，咁就唔會噶啦嘛，唔會再有嘅。咁所以我自己其實都近乎冇考慮嘅情況下，我就做咗一來咁黑勤又喺度，咁就變咗有照應咯。咁亦都唔會次次都有個朋友喺度噶嘛，亦都唔會有一個咁熟嘅朋友喺度。咁我就覺得，如果今次唔做咧，我都冇下次。亦都我相信其實喺呢個 show 裏邊，我係會有得着嘅。我相信呢個 show 會俾到我嘅嘢係我前所未有嘅。咁我憑住呢幾個信念咧，咁我就去做咗。OK， 但係緊唔緊張嘅咧？因為係想死啊！要俾人又要分名次咁樣，因為仲係咯，每一集都好想死，即係會覺得究竟係我自己壓力太大啦，我能力太少啊，定還是呢個節目嘅魅力就係會令到所有人都處於一個咁瘋狂嘅狀態咧？即係好癲嘅。當然我哋參加得其實唔會話，即係大家都成年啦，都知道其實嗰啲名次又何足掛齒咧，即係一定係會上上落落啊，咁先會係個節目嘅氣氛啦。有陣時會，亦都係可能係真係你當其時嘅表現。咁但係你做得，即係你喺呢個即係呢7個人嘅裏邊，就算你係最差嗰個，你都係。即係非常之光榮嘅一件事㗎，你，但係到頭來你身在其中咧，你都唔想自己衰咯。係啊，呢個係關乎即係你對自己嘅要求啊，同埋你對呢個節目嘅尊重。咁所以個壓力就係因為咁樣而嚟咯。咁同埋時間好短，每一集完咗，可能我哋星期5會翻嚟香港啦，翻落嚟香港，咁下個禮拜3又要再出發㗎咯喎。咁你諗下咯，星期5喺落機，唔係落車，咁就得翻半日，6日1、2，其實5日裏邊可能你有2日去做咗編曲，因為你要將一首新嘅歌去重新嘅 range 嘛。咁然之後，如果你要去排舞嘅話咧，可能喺第4日嘅時候，你先排，跟住最後你又要再已經好有信心咁樣去站上呢個歌呢個舞台裏邊咯。係好大壓力咯，咁但係
但係又唔知點解，我去到最尾嗰集，我唔捨得啊！我係唔捨得嗰個成件事嘅嗰種好認真啦，大家同心協力啦，同埋好似有一個目標俾我哋每一集去完成咁樣咯。即係有啲空虛失落㗎做完，但係當然都係會有輕鬆同埋放一口氣。我記得我做完嗰一集最後一集，我翻到落嚟香港，我同我屋企人同我啲好朋友打邊爐，咁已經諗唔到食咩是但打邊爐啦。其實食咩都冇所謂，我就坐咗喺度，其實唔係好食到嘢，成晚都冇乜點樣出聲喎。咁然之後咧，突然之即係佢哋全部都好開心咁傾偈啦。咁我望佢哋啦，即係好耐冇接觸過人啊，冇接觸過講廣東話嘅人啊。咁然之後我就同佢哋講話，原來咧喺開心到極致嘅一個位咧，你係唔識用言語去表達咯，即係你會係好似放咗監出嚟，有個咁嘅感覺，係啊，終於接軌啦，同翻現實你嗰個嘅生活。係啊，我好開心去接觸到一個新嘅領域，係成日都話啦，你如果你想改變，你首先要做一啲你以前冇做過嘅嘢，呢個係一個老生常談嘅道理啦。當我去接咗呢個工作嘅時候咧，我冇諗過個壓力係咁大嘅。但係當知道壓力咁大嘅時候咧，我都有一兩日咧係即係我唔知係因為關乎自己心理質素嗰幾日係比較低啲啦，我真係好想放棄，但係其實係你係放棄唔到啊，除非你盤劈嘅啫，喺個 show 度佢亂唱到走晒音同埋亂唱嘅啫。咁但係你必須要做好佢，就係喺個咁樣嘅密集嘅 training 喺2個月裏邊，我覺得我自己又有進步咯，即係面對住一啲你真係唔想接觸嘅嘢，即係有陣時你想逃脫㗎。因為你譬如做演唱會，你做一個3個鐘嘅演唱會，起碼你有2個月時間俾佢練，或者之前你已經有一啲嘅計劃，你慢慢部署。但係喺呢個 show 裏邊，其實嗰個壓力同做演唱會係冇分別㗎。雖然你係一 part，但係你要喺個狀態上面啊、音樂啊、舞蹈方面啊，你要所有嘢都要配合。但你真係得2-3日時間，咁嗰個壓力就係嚟自呢啲咯。係啊，你又明知可以做好啲，但係你做唔得好，咁你改咩？咁又要再消磨多好多時間喎。咁點咧？所以就係咁啦。但會唔會發覺係嗰個口味會係都幾唔同㗎啦？因為你咁多年啦，你一定會知道，我嘅強項係啲乜嘢嘢。係啊。咁喺個舞台上，我梗係希望展現出嚟啦。咁。咁但係就變咗會唔會因為始終呢個 show 主要係內地嘅觀眾，好多人睇咁樣樣。咁會唔會佢哋可能喺你揀歌嘅時候啊，或者係喺你演繹嘅時候，可能你公司啊或者佢哋評判啊等等嗰啲，都會俾一啲嘅意見你不如你試下咁啊又。譬如你講嗰啲。佢哋好中意飆高音好似拉長音，用嗰啲編曲嚟到即係製造一個氣氛嗰樣嘢咧。嗰樣嘢係我都要參加咗少少時間，我先慢慢去即係摸索得到嘅。咁當然呢一樣嘢係佢哋嘅文化嚟嘅。咁但係我係咪一定要去follow 或者係佢哋係咪想我係咁做咧？有兩回事咯。相反地咧，我覺得佢哋唔係一意孤行地覺得全部歌手都要用呢個方法去 approach。反而佢有好幾次同我講話，我唔想你去升 key 啊。因為我覺得咧喺你嘅音域裏邊，我最中意係中高音，唔係嗰啲勁高音咯。你應該係喺你呢個咁靚嘅song裏邊咧，唱好佢，咁就已經好好。咁我反而係覺得，我聽完人哋咁講，我覺得其實都即係我哋一路都喺度針對住嗰種嘅表演方式咧，佢有陣時會笑下佢哋啊，或者有陣時會唔明點解啊。咁我喺我身上我又未有咁嚴重咯，可能我未必係嗰類型嘅歌手。咁佢就明白咗之後咧，佢就冇強迫我咁樣做，我亦都冇需要受到呢一個嘅限制咯。係 OK， 因為由你揀嘅歌次次我發覺都係喺個頭先你講嗰個鬆嗰一個位置，舒服嘢嚟㗎。係咯，最緊要係唱出呢個感情來咯。係啊，我亦都覺得自己嘅強項未必係嗰啲
技巧化啲嘅，係啊，咁所以話呢個 show 咧係有少少即係做耐咗，你會發現係一個樂壇嘅縮影咯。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歌手，係啊，咁有好多唔同類型歌手去處理佢哋嘅音樂嘅方法咯，我覺得好有趣。OK，因為我知道第一首你參賽嘅時候，聽講話你本身想揀嗰首歌同最後唱嗰首歌係啊，係兩首歌嚟嘅。係啊，本身揀咗係揮着翅膀的女孩，係啊，即係我哋驕傲嘅國語咯。係咁，我唔知道係唔係因為我公司可以用一個比較保守嘅形容詞嚟形容佢哋，咁而且佢哋可能諗嘅嘢比較周全啲啦，即係佢知道我頭尾都好冇時間啦，亦都加入得呢一個節目都比較急啲，咁佢哋就為求安全去有咁嘅決定。即係我咧係一個我都好理智嘅一個人嚟嘅，但係當我自己覺得有問題嘅時候咧，即係唔係要安全咯嗰件事。我成日都同佢哋講，當連個歌手都唱唔出嗰個激情，觀眾唔會感受到。唔係憎我嗰首歌，係如果你以大陸人對容祖兒認識係只限於我的驕傲或者揮着翅膀的女孩，咁你咁難得上咗去我是歌手呢個節目，你仍然都係唱嗰首歌，咁有咩意思咧？我就唔明，我同你拗咗好耐。咁佢哋都好硬頸，我亦都好硬頸。我唱到最後嗰一刻，我其實我話我唔想咯。咁但係我又唔想唱要半死嘅曲喎。我有考慮過，會唔會人哋會覺得我攞咗我嘅拍檔嘅歌嚟唱，去打佢啊？會唔會咁樣啊？即係我有好多嘢諗啊。咁到最後，連我拍檔都話你唱啦，OK 㗎，我覺得咁起碼係大家會覺得有趣咯呢件事，咁我就接受咗咯。OK， 咁最後係住唱完半首曲咯。係，梗係最後滿唔滿意啊？即係會唔會公司都一定好過我揮着翅膀的女孩咯？係啊，咁都話到唔係因為嗰首歌有問題，係因為你嗰件衫你着咗好耐㗎啦。你應該係難得一個咁好嘅平台，你應該試下第二套衫或者第二樣個樣俾人哋睇下。原來你除咗呢樣嘢之外，你都可以另外一樣嘢。呢個係我覺得，就算喺個比賽裏邊贏唔贏都好啦，你起碼有一個勇氣，同埋你個求變嘅感覺咯。一天一天，日日夜夜面對面，既相處也同眠，一點一點逐漸變發熱，縱相對卻無意，靜靜默默望着熟悉的背面，一彎身影原來離我多麼的遠，像天涯那一端，沒法行前一寸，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我想伸手拉近點，竟捉不到那邊，就欠一點點，但這一點點觸摸得到，揣摩不到這麼近，那麼遠，卻仍然相宿相棲，不聲不響，我跟你已告別，已無言，靜靜默默望着陌生的背面，心中所想
出這張是誰的臉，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我想伸手拉近你，竟捉不到那邊，就欠一點點，但這一點點卻很遠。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也許終於都有天，當你站在前面，但我分不出這張是誰的臉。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我想伸手拉近了，竟捉不到那邊，就欠一點點，但這一點點卻很遠。但係完咗呢個嘅節目啦，呢個比賽啦，咁而家會唔會都發覺啊？除咗自己心入邊即係個內心發覺你突破咗好多嘢之外，會唔會都係發覺啊？喺多咗好多內地嘅觀眾又再認識多容祖兒多一啲啦咁樣。我覺得係嘅，因為咧我頭先講嗰樣嘢係喺個音樂嘅比賽嘅層面度啦，但係其實呢個 show 咧佢特別嘢除咗音樂比賽，佢都有一個篇幅係去了解個歌手嘅性格噶嘛。咁好多人好多時候都有俾我嗰啲所謂嘅天后啊嗰啲咩嗰啲嘢標籤咗，令到佢哋好多先入為主嘅感覺。係。咁而係唔好嘅，即係嗰啲先入為主。嗰個先入為主嗰感覺係唔好嘅。好多時候有啲人會覺得，哦，因為你有咁嘅標籤，好多時候我都會覺得，其實我又唔覺得你有咁樣嘅浪唔起呢一個咁嘅名銜。咁係點解咧？好彩咯，或者係我哋唔認同咯。咁或者係我哋睇唔到點解咯。咁好多我自己都覺得唔開心或者唔舒服嘅感覺係解釋唔到啊。因為我哋要去令人哋去明白，你一定要做咗一啲嘢出嚟，去你要 create 一件事去冚嗰件事。我從來都唔相信解釋嘅，因為咁跟住到做呢件我是歌手咧，咁又真係由佢哋有一隊 team，即係你一踏入長沙，佢就跟住嚟拍你。你任何一個表情、任何一個動作、任何一個呼吸，佢哋都會拍，佢哋就會去了解你，然之後將你嘅日常生活嘅嘢剪出嚟咯，即係攞啲有趣嘅嘢出嚟啦，然後去擺到佢個節目度。咁喺個過程裏邊咧，大家就發現到原來容祖兒咧，其實都唔係大家諗得嗰種好難接觸啊，好架子啊嘅人。其實喺工作以外，佢都係會好緊張。佢都係一個好似冇乜太複雜嘅一個女仔啦。其實咁樣咯，即係我覺得佢開心係大家終於有一個角度去俾佢了解多個層面嘅我。哪怕嗰個我其實未必個個都中意嘅，但係起碼唔係你哋用耳仔去聽嘅我咯。OK， 咁會唔會亦都因為既然係踏出咗呢一步啦，咁然之後嚟緊可能都會籌備一啲可能係國語嘅專輯啊，或者國語歌，會係有一首單曲先嘅。單曲先。我想因為我都過去出咗好多隻國語唱片啦，咁我裏邊有好多歌我又冇乜真係好有機會去介紹或者演出。既然其實本身我嘅嘢都好好，但係因為佢
冇俾人哋發掘到、留意到。咁我想出一隻精選咯。哦 OK，有邊一首歌而家即刻喺你個心入邊啊？以前呢一首嘅國語歌，我好想即刻就介紹多一次俾你認識。喂，其實我有呢首歌我好中意嘅，希望你有好多㗎，即係譬如流沙啦，有明天愛誰啦，同埋仲有叫做上一隻碟嘅不好意思我愛你啦，仲有就係心情不好啦，即係其實都好多咯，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就希望呢一隻精選可以俾你有一個機會又再認識重新介紹咯。點點星光再耀眼也會凋謝，情話說得難分難解，總將你別，最後留在你身邊又會是誰？真心是否遠比不上1000朵玫瑰？誰是真，誰是假？在狡猾遇上多情也會變傻，那頻頻回首心碎的人啊，可明白愛情咫尺天涯，有什麼放不下？再深沒了感覺，縱然挽回，最後陪我到終點，又會是誰？承諾其實激情過後無聊的消遣，誰無怨，誰無悔？再皎潔浪漫的月也有殘缺，當繁華褪盡未了的情啊，在纏綿終將事與願違，有什麼放不下？昨日如煙火，未來如流沙，誰知道下一分下一秒會如何變化？有什麼放不下？青春如曇花，歲月如流沙，說愁自愛自憐，究竟終成為過眼雲煙，耗盡記憶不再像從前，又何必刻在心頭？愛早已時過境遷，有什麼放不下？昨日如煙火，未來如流沙，誰知道下一分下一秒會如何變化？有什麼放不下？青春如曇花，歲月如流沙，天再高地再大也容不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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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
只渺小你，怪獸世界哦哦哦哦，還有我愛你，我愛到你死，不捨得誰又皺着眉，由我去試鏡，由你去試衫，着厭了退貨隔一環，難過要轉彎，有你揀有你玩，為何想要自殘 We gotta get high， 快慰要快過超音速 high， 排行笨然後多面紅 We gotta get high， 我要慶祝get high， 我詐記留住你面容 We gotta get high， 自拍太高質素全世界亦看到 We gotta get high， 別要太多吞吐讓我作出宣佈 We gotta get high， I wanna sexy I wanna crazy I wanna sexy I wanna ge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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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gotta get high， 快慰要快過超音速 high， 大向半然後多面紅 We gotta get high， 我要慶祝get high， 我詐記留住你面容 We gotta get high， 自拍太高質素全世界亦看到 We gotta get high， 別要太多吞吐讓我作出宣佈 We gotta get high， 啦啦啦啦啦。騷動音樂，騷動容祖兒，無人知道雙子座。不會有人說明天帶我蜜月，誰知雙子的心也盼望能被當真。咁而家就講翻嚟香港咯，我哋又經過咗3首係叫快歌啦，我哋即係籠統啲叫快歌啦。咁嚟到第4 plug 就係揀翻一首係慢啲嘅作品啦，咁樣樣。咁叫無人知道雙子座，點解會係？我開頭以為你會唔會想籌備一張全快歌嘅碟㗎？我開頭都想嘅，但係喺 Alex 嘅佢自己收嘅歌裏邊咧，佢開頭都哇！我哋雄心壯志話想出一隻全快歌，但係諗下，即係因為我哋相遇，佢相遇我相知啦，係咪先？大家都會遊嚟遊去啊！不如都係加多一隻慢嘅。咁而家聽到嘅就唔係我哋首先加嘅，OK，呢個慢歌嚟嘅。咁依首無人知道雙子座係最後一首收嘅歌咯。咁既然都有啦，咁不如加多首啦。反正阿 Y 成日都話想寫一隻我同佢嘅星座啦，即係雙子座。咁就不如揀我呢一期好中意嘅 Cousin 風去幫我做一首歌，然之後寫呢個主題咯。OK，點解呢一期你Cousin 風做啲乜嘢？你覺得啊？其實佢好優雅喎，覺得佢啲 melody 同埋主要係因為如魚生死啦。上年我會覺得如果你問我最好聽嘅歌咧，我會揀呢首嘅。OK，係啊，因為好襟聽啦，好唔似現代嗰啲 melody 啦，即係好點講啊，好連貫嘅，好點講咧？如果喺一個故事裏邊咧，佢係一個有頭有尾嘅故事，而唔係夾硬有一個好爆嘅 chorus，又唔會話有一段好老土嘅outro 咁，即係好合理地發生咗一首好優雅嘅歌曲咯，同埋好襟聽咯。我覺得佢個旋律就好似佢自己本人咁，都係好似公子哥兒咁樣。你應該見過佢㗎啦，喺嗰啲任何好多場合你都有機會撞到佢。金色頭髮㗎嘛，戴個眼鏡。你冇行過？喂，我中意你。冇點解冇？因為嗰陣時咧，其實我唔係好識，我唔識佢嘅，同埋我見到佢嘅時候未有如魚生死。如果我再見到佢都會嘅，係啊，咁跟住我就知道Edward Chan 簽咗佢嘅，咁Edward 咧都好嚴重咁樣推介咗佢呢個 demo 俾我，因為開頭寫完之後咧，我身邊人同我反應好唔一樣，我好中意，但我身邊嘅譬如 NL 啊或者係啲編曲啊、作曲啊、作詞啊。
好似冇乜反應咁樣啊，唔知佢哋忙得滯定點啦。咁我就擺低咗一陣，咁然之後咧有一日我上 Edward 度我同佢短聚啦，即係我見到佢，即係好耐冇見佢。咁佢就話俾我聽，佢簽咗 Cousin。咁佢就話其實有首歌佢寫咗俾你，佢都覺得係好聽嘅。我就唔係 sell 你，不過我覺得你可以考慮下。咁我就再一次攞嚟聽。咁其實我真係中意嘅，只不過可能周邊嘅人冇太大嘅反應，我就擺低咗。咁我就好啦，我自己再主動啲同阿 Y 講，我話阿 Y 不如我哋唔好揀啦，就呢首啦。要出碟啦，咁樣咯。咁佢就俾條 deadline 佢就答應咗我寫咯。係啊，因為其實佢都覺得好聽，但係你知㗎啦，即係喺個市場裏邊，你永遠都想追求最好聽嗰個㗎嘛。咁但係好難，咁所以就促使咗呢件事發生咯。OK， 因為今次監製同編曲都係 Alex Fong 啦。咁佢開頭第一次聽到嘅時候，同你嘅同感嘅係一樣都係呢首。佢一般咯，佢唔係話好興奮嗰啲啦。但係我就興奮嘅，因為咧，我記得我喺架車度翻我屋企嘅時候聽。咁我翻屋企之前咧，仲諗住去 supermarket 買啲嘢。我直情係唔落車咁樣聽，連續聽咗幾次，我覺得好聽。我唔知係咪因為咧係俾個 demo 唱 demo 嗰個人吸引咗啦。咁我就覺得好耐冇試過有一種咁好聽嘅歌。咁同我同車嘅朋友咧，佢都話好聽嘅。咁我要咯，做咩啫？好似即係買埋佢咯，買餸咁樣要咯。幾好啊！咁但係即係有陣時好呢啲嘢都好講直覺㗎嘛。你覺得第一次好聽，咁但係有啲人唔覺得好聽，你都冇得逼。咁最後我就都唔等咯，因為我好少我會咁 sure。係啊。OK， 出到嚟個效果幾好喎，因為我幾中意個編曲。同埋你唱嘅時候個 delivery， 我就係想問下係咪你參完賽之後先錄定係點樣㗎？有啲位我係重錄咯，參完賽之後係啊。咁Alex 都話係有啲唔同嘅，係啊，真㗎。係咯，你自己覺得個唔同喺邊，或者佢聽得出個分別喺邊度？其實咧，我覺得唱廣東話同唱國語咧係好大分別嘅。唱譬如我好中意 Aileen， 佢叫 Aline 係啦。咁，譬如我成日都好留意佢究竟點樣發音。佢點解會咁厚嘅呢個聲？咁我就會從中學習咯。因為反而其實我哋譬如跟 Christine 唱歌，佢好希望我哋係喺個嘴唇邊度發音噶嘛。咁你唔會好厚噶嘛。咁係喺經過咗呢個 show 之後咧，我哋又會有。我又會睇到阿 Lin 啦，又會睇到徐佳瑩啦，咁大家我都會互相去即係學習啦，我都覺得即係呢樣嘢好重要。然之後我就會將呢啲我學到嘅，即係佢哋發聲嘅位置咧，去套用喺個廣東話度咯。OK， 所以出到嚟就聽得出嗰個少少嘅分別。同埋佢哋個 project 啊，佢哋 project 嗰件事係好大嘅，唔似廣東話咁樣，即係啄下咁樣。咁我喺呢一個比賽裏邊，其實都係真係學到，因為你冇得細枝仔枝音枝咁樣唱，即係你以前你會梗係覺得，咁我有咪啊嘛，咁我細細聲咁都可以即係 project 到出嚟。但係即係我做完呢個 show 咧，佢哋下都 orchestra 啊，然後好大個樂隊啊咁樣咧，你自己一定係其中一份子咧，你都唔可以太細粒咯。咁所以你就培養到就係你要將個嘢 expand 出去咯。OK， 因為咁啱嗰個 chorus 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大冧嘅，好似管弦樂咁樣嘅嘢咁湧出嚟咁樣㗎嘛，係啦。咁所以就襯翻嘅時候就啱啱好咯。係啊，同埋其實 Alex 都 produce 得好好嘅，即係因為佢話俾我聽。而家係哇咁樣，即係佢會有一個咁樣嘅做個舉例俾我咯，咁我會好明咯，係啊。其實我都不夠自信，才大放煙花去無蹤。可惜
色多可愛，未吸引着你，為何照直說不兜不轉？我不懂，其實我只想你望我，才待你苛刻到密不通風。相反的把戲，最後一發不中，自憐也沒用，討好過萬人，但誘惑你失蹤。不會有人說明天帶我蜜月，誰知相知的心也盼望能被當真。講句笑就說，偽裝很不傷心，但半夜還是很在意，錯過那氣氛。誰亦說雙子太善變，誰亦怨雙子怕悶貪新鮮。他的專一你擦掉所有金箔，便能夠復現，可惜也沒誰有夠耐性識穿。不會有人說明天帶我蜜月，誰知相知的心也盼望能被當真。講句笑就算，偽裝很不傷心，但半夜仍然會傷心，不被人親吻。花心過萬人，獨對着你專心。風霜怕被困，人品看似薄幸，誰知雙子把感性脆弱藏在最深。不要以為我外表喜歡創新，內裏便同時夠摩登。不用人親吻。騷動音樂，騷動容祖兒，無人知道雙子座。咁而家嗱，呢首係你第4 plug 噶咯喎，第4 plug 噶啦，第4 plug 噶啦，咁係啊，第4主打噶啦，咁都幾好喎，plug 下 plug 下，係啊，plug 多幾首先，因為其實今次有8首歌啫嘛，係啊，plug 咗一半啦，係啊，plug 咗一半。咁嚟緊呢張碟係嗱，本身有諗過係一張全快歌嘅一張嘅碟啦，咁嚟到而家啦，呢張碟會係我哋如果係外嘅有3首慢歌咯。哦 ，OK，係啊，咁都唔算好多。OK 啊，有咩主題啊？咁樣你今次？其實今次係一個我哋希望記錄一下都市嘅節奏咯。係啊，因為開頭咧，因為我哋聽完 Happy 呢隻唱片啦，咁我哋話哇，其實 Happy 真係好籠統㗎喎，點樣先可以 Happy 咧？除咗嗰種即係呢個 Farewell 嗰首歌好 happy 之外，其實佢成隻碟都可以營造咗一個咁樣嘅氛圍俾我哋。咁我哋好想即係都做一啲咁樣嘅事，去 cheer up 每個人嘅心情啊。係啊，因為我哋中間即係曾經有一段時間我哋香港都唔開心啊嘛，咁係好需要多啲能量。咁當然知道慢歌係一定吃香嘅，但係咧我哋覺得即係主力，我哋都好想 push 一啲 energy 出嚟咯。咁所以今次我哋就好多輕快嘅歌曲，亦都係因為 Alex 啦，佢其實好多時候啲編曲啊，或者佢中意嘅歌曲啊，或者偏向啲冇咁商業化嘅歌啊嘛。咁我都喺呢一段時間嘅，我亦都好想多啲嘅嘗試。咁就變咗係
咁樣咯。亦都我哋好細個嘅時候，我哋有聽過即係林憶蓮嘅都市觸覺，係啊，都市觸覺啦。咁好中意嗰隻唱片，好難忘啦。咁喺2016年，我哋都好希望有一隻類似咁樣咁 urban 嘅類型嘅唱片咯。OK， 因為我真心覺得幾有型啊！係咪㗎？係啊，有時我好得閒啊，好中意。多謝。哎呀，點解你中意咁？不過嗰排你忙緊，你應該比賽緊嘅時候，係啊，冇乜時間宣傳。但係嗰首歌我係真係覺得好好喎。真㗎？係啊，個 MV 又好多場景咁樣㗎嘛，係啊。喂，你咁 fancy 嘅，中意啲嘢原來。好有型嘅呢首，我覺得成個 arrangement 嘅，同埋因為呢隻歌係韓國嘅 melody 嚟嘅，係咁變咗，我覺得同成隻碟咧，你話好似又可以，你話有少少即係突咗個頭出嚟咧，又可以嘅喎。係咁，所以一定要咯嗰首歌。OK，但係會唔會睇得出啊？即係韓國同即係香港嘅作曲，如果喺快歌嘅節奏上面啊，唔同，真係好兩樣嘢。係啊。OK，但係幾開心啊！有機會可以試到呢樣嘢。可以啊，係啊，即係我會覺得最緊要。你自己係起碼係開心咗先咯，都係聽每首歌都係。係。咁你自己開心咧，觀眾差極都有限嘅，我發現。即可能我哋點都叫做即係喺呢一行浸淫咗一段時間。咁我覺得喺個市場嘅需要上面咧，同觀眾嘅距離都接近嘅咁樣咯。我都係觀眾嚟噶嘛，我都係聽眾嚟噶嘛，我都會聽一啲我中意聽嘅歌。咁所以我都仍然都可以用呢一個嘅觸覺嚟繼續做咯。OK， 我都反映到而家你嘅心態㗎，即係好得閒，唔係開心啊！我開心。即係嗰種其實開心好緊要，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嘅。其實由出世到而家，我都覺得開心比一切都重要。開心係寶嚟㗎，你唔係想開心就有㗎啦。好多人有啲嘢明明可以好簡單諗咧，佢偏要諗啲好複雜嘅角度，係激死人嘅。咁所以我覺得天賜俾我最大嘅禮物就係我好容易開心，同埋我會識得控制我自己嘅情緒，咁所以我都好希望咧，出少少嘅力，去話俾人哋聽，開心嘅重要咯。OK，碟嘅名未透露得住嘅。Urban Pop，好似係啊，因為我可能會再係啊，我好想唔係。好，等下到時出到嚟嗰個版本會係點樣啦？係啊，我仲同阿朱朱兒拗緊。預就喺6月嘅時候就會。係6月頭。6月頭就好快㗎啦。6月頭啊！唔該晒喎。Urban Pop 係咩？唔係啊，係啊。Anyways。咁預計6月頭嘅時候，咁聽下我幾期待入邊嘅另外嗰4首嘅歌，而家拍咗4首啦，咁入面仲有4首嘅歌。而家有幾多分啊？有冇如果100分嚟講，係咪儲到40分啊？點解你會咁冇自信啊？咁啊買一首100分喎，40分。咁因為你未聽其餘嗰4首啊嘛。咁我聽咗一半啊嘛，起碼都有50啦係嘛？點會係得40啊？係喎。咁你又冇人滿分噶嘛？未係冇，因為你未聽晒啊嘛，85咯，好冇？好唔好？OK，好。OK，好啦。希望到時再請到你上嚟介紹你。好啊。剩翻嗰4首嘅作品啊。好啦，同埋睇下個碟名啦。多謝晒祖兒 ，Thank you。晏晝2點我有會議，晏晝4點一邊面試，晏晝5點去讀博士，傍晚再去補發表日語，做個最搏殺的戰士，秒秒有緊要事，全面營業不休假一次，每晚8點冇見電視，撐到半夜再有會。